Hello，又係勞倫斯啦。我哋今集會去睇呢一間 Some Spa 網紅高質泰式 Spa， 係咪真係咁好推介先？我哋即刻去睇下。Some Spa 佢嘅設計咧，主要係竹製同木製嘅，主要咧真係打造一個好似森林咁嘅環境。咁你入到去咧，就會得到一絲嘅恬靜啦、放鬆同埋療愈嘅喎。佢室內咧所有嘅植物啦、樹木都係真噶。咁一入到鋪頭咧，其實按摩前已經覺得好 relax 噶啦。咁按摩之前，佢哋都會帶你去洗腳位啦，就係呢幅相。其實由嗰一刻已經覺得好似去咗泰國。最得意嘅地方係佢會用青瓜同埋鹽幫你去做一個清潔啦，去洗皮。房入面咧都真係幾整潔噶，佢會播一啲柔和嘅音樂啦，昏暗嘅燈光，成個過程都真係好舒服嘅。咁師傅嘅力度都適中啦，佢哋會時不時同你了解夠唔夠力啊，都好貼心嘅。一開始咧個 reception 會同你講，頭15分鐘如果覺得個按摩師唔啱你咧，係可以換噶喎。咁我哋按摩完咧就會出翻去頭先嘅大廳啦，佢哋仲會準備一啲水果同飲品去俾你享用。我哋係喺美團度買嗰個套票嘅，咁我哋睇到咧，其實佢係需要預約噶。我哋係做咗雙人精油 SPA， 人民幣538蚊兩個人啦。咁其實等於港紙唔使300蚊就可以一個人享受到個半鐘嘅 SPA， 性價比唔錯。其實佢喺深圳有好多間分店嘅，咁而我哋去嗰間咧就係筍江店。其實我覺得真係值得去嘅，因為佢無論價錢啦、環境啦、服務態度啦，其實都真係好好，性價比好高，推薦。大家睇完記得訂閱同埋 like 喎，下集見，勞倫斯。